一係一個建築知識，今日同你講頂櫃。咁澳洲嘅頂櫃咧，通常就會喺廚房啦，或者喺洗衣房嘅位置啦。其實頂櫃咧，澳洲有3種唔同嘅風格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種標準嘅頂櫃，咁你見到咧，佢裏邊係有2層嘅風嘅一個 storage 啦。咁呢種咧亦都係最平、最簡單嘅做法嚟嘅。咁第二種咧就係唔要上面嘅呢個 bulkhead，即係你見到上面呢一度咧，屋頂同埋呢一個櫃咧，中間係仲有一個 bulkhead 呢個位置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想將頂櫃做大啲，將上下個空間再擴啲咧，咁就會由2層變成一個3層嘅頂櫃，佔用埋上面空間。咁呢種咧成本就會高啲嘅，但係咧就整體嘅空間感啊，佢會好啲。咁雖然最上嗰層咧就唔係經常容易攞到，但係都算多咗一個儲物嘅空間。咁第3種咧就係同樣嘅呢一種櫃，咁但係咧就佢上面咧會有一個開咗嘅 open shelf。咁 open shelf 呢一種咧就係比較特色啲嘅風格。咁但係要記住，只要有 open shelf 嘅位置咧，清潔咧都會比較麻煩嘅。咁呢3種咧就係最 common 嘅頂櫃設計啦。我係墨爾本嘅建築顧問Don，記得 follow 我同 Say 仔條片，我會每日話俾你知更多嘅起屋知識。